翻到嚟嘅朋友請隨便揾位坐，前面呢度都仲有好多位嘅，係啦。咁我見時間都啱啱好搭正11點鐘啦，咁啊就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眼科視光學榮譽理事學位嘅課程簡介啦。大家早晨。Hello， 係啦，咁首先介紹我自己先，咁我係眼科視光學院裏邊其中一位老師啦，我係 Dr. Lydia Yu， 咁我主要咧都係任教一啲臨床嘅科目嘅嚇，咁好高興，好高興今日見到大家嚇，咁啊嚟聽我哋嘅講座。咁我哋眼科視光學院咧，其實係喺尤其是科研嘅成就上面咧係好高嘅，我哋其實係喺亞洲裏邊咧係排 No.1， 全球咧我哋係排第15嘅嚇，咁所以咧我哋係一個好強嘅一個研究嘅方面嘅一個成就嘅。咁我哋呢個眼科視光學院嘅課程咧，其實係一個5年制嘅課程喎嚇。咁希望大家通過今日呢個簡介會咧，認識多少少究竟眼科視光學係讀啲乜嘢啦，將來有啲乜嘢可以做啦嚇，將來成個嗰個career 嘅發展將會係點樣樣啦。咁大家呢度邊個有驗過眼㗎？舉手。係，我見到唔少人戴過眼鏡，係咪？係，咁我相信大家在座咁多位應該唔少人去揾過眼科視光師驗過眼嘅嚇。咁其實眼科視光師係做啲乜嘢嘅咧？眼科視光師咧，根據 World Council of Optometry 嘅一個定義啦，佢係一個一個自主啦、受教育啦，而且受監管嘅基層眼睛健康護理嘅專業人員嚟嘅。咁做啲咩咧？主要咧係做一啲視覺系統毛病嘅篩查啦、檢查啦、診斷、管理、預防同埋一啲復康嘅工作嘅。如果病人有需要嘅話咧，我哋咧就會作出一啲適當嘅轉介嘅。咁一個全面嘅眼睛檢查咧，其實唔單止淨係單驗度數配眼鏡咁簡單嘅。咁裏邊咧包含咗好多嘢嘅喎。咁我而家播一個短片俾大家望一望下。其實除咗配眼鏡之外咧，當我哋見到病人嘅時候咧，我哋首先會問下個病人嘅身體狀況啦、眼睛健康嘅情況啦，當然會有驗度數啦。我哋亦都會同佢測視野啦，睇下佢有冇色弱色盲嘅情況啦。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會幫病人檢查佢雙眼嘅協調能力嘅，例如佢有冇斜視咯。佢嘅立體感正唔正常啦？當然亦都會有一啲眼睛檢查，例如係眼內壓嘅檢查等等啦。眼睛究竟有冇白內障啊？有冇青光眼啊？有冇其他嘅黃斑點病變等等啦？咁所以咧，驗完眼之後咧，我哋咧就負責做一啲診斷啦、處方啦，同埋為病人咧提供一啲專業嘅意見嘅。咁呢度有一個小個案咧，想同大家分享喎嚇。咁咧以前咧就有一位35歲嘅男士咧嚟揾我哋驗眼。咁佢主要咧嚟驗眼嘅原因咧就係佢覺得哇，我開始覺得睇嘢有啲朦啊，無論望遠又朦，望近又朦喎。咁呢個狀況咧，佢話維持咗1個月㗎啦。佢覺得好似越嚟越差喎，諗住我應該配翻個新嘅眼鏡，應該就搞得掂啦。好啦，咁佢就話咧，佢身體健康大致上都係正常嘅，佢冇食緊任何長期嘅藥物嘅。咁我哋入嚟檢查嘅時候咧，就發現佢嗰個最佳矯正嘅視力咧都係好朦喎，點配眼鏡都係仲係好朦喎。雖然外邊嘅檢查望落去好似似乎一切正常，但係當我哋同佢做一個放大瞳孔檢查嘅時候咧，嗱，首先大家望下右邊呢張相咧，其實係顯示一個正常嘅健康嘅視網膜。你見到右邊呢度黃色呢粒咧係我哋眼睛嘅神經線啦，有啲正常嘅紅色嘅血管啦，同埋有我哋一個位置叫做黃斑點嚇。我哋睇嘢最清楚咧就係靠個黃斑點嘅區域。咁呢位病人咧，你見到佢個眼底咧有啲咩唔同啊？有啲咩唔同啊？你見到呢啲有啲好奇怪喎，一笪笪黃色喎，係咪啊？除咗呢啲咧，你見唔見到側邊有啲血啊？
嚇，同埋有啲唔正常嘅嘢。咁呢啲係咩嚟嘅呢？其實佢個眼底咧已經出現咗一啲有黃色嘅滲出物啦，有一啲黃斑點嘅水腫啦。咁我哋最後診斷呢，其實佢原來係會患有呢個高血壓嘅視網膜病變。咁通常呢，好似啱啱嘅情況咁。市民或者病人佢嚟到驗眼，諗住配眼鏡就可以處理佢眼睛嘅問題，但係結果發現呢，原來咧佢眼睛咧係有其他嘅情況令到佢睇嘢矇嘅。咁所以往往咧眼科視光師咧係通過呢啲全面嘅眼睛檢查咧，最先發現到病人佢嗰個眼睛有嚴重嘅健康狀況啦。例如呢個個案呢，就係有一個高血壓嘅視網膜病變啦。或者甚至乎有啲人佢一路有糖尿病，個血糖係好高，佢自己唔知。但係通過全面嘅檢查呢，我哋發現佢原來糖尿已經上眼啦，咁先至發現自己係有糖尿病。咁呢啲呢，都係我哋都係唔少嘅個案嚟㗎嚇。有陣時甚至乎呢，腦瘤呢都會影響到我哋嘅視力㗎嚇。咁所以通過呢啲檢查呢，我哋就會可以為病人呢去通過驗眼呢，原來發現身體其他狀況嘅。咁喺香港咧，眼科視光師咧其實係一個獨立專業去為市民咧提供最前線嘅眼睛檢查嘅專業人員嚟嘅嚇。咁呢個職業咧喺全世界各地咧都係一個好高嘅聲譽啦嚇。喺香港咧係受香港特區政府認可嘅。咁所以喺香港咧要做視光師咧，其實一定係要喺我哋嘅視光師委員會嗰度註冊啦嚇。咁同埋咧要遵守我哋個視光師嘅專業守則咧，先可以執業嘅。咁喺香港咧，我哋大約咧去到今年6月份為止啦，我哋係有大概2200位嘅視光師啦。當中咧只係有1240位咧係第一部分視光師。如果唔講，大家可能冇留意喎。其實香港咧有4個部分嘅視光師嘅，只有第一部分嘅視光師咧，佢係完全冇執業限制嘅。咁要成為第一部分註冊視光師咧，係通過大學嘅一個正規嘅課程訓練啦，先至可以成為第一部分嘅視光師嚇。咁或者通過一啲特別嘅考核啦嚇，先至可以喺呢一度嘅嚇。咁所以咧喺香港理工大學畢業嘅所有畢業生咧，全部都係自動係第一部分嘅註冊視光師啦。咁第一部分嘅註冊視光師咧，其實係可以為市民提供驗眼服務啦、配眼鏡服務啦。咁佢咧係可市民咧係可以用醫療券咧去即係俾呢啲費用嘅嚇。咁大家就會問啦，咁究竟視光學究竟係咪應該係我嘅選擇呢？咁對我嚟講絕對係嘅嚇。咁有好多好處嘅喎嚇。咁眼科視光師啱啱都講過啦，係為市民提供最前線基礎眼睛檢查嘅服務嘅專業人員啦。咁所以你往往咧係由小朋友6個月大至到老人家90幾歲，你都有機會接觸到嘅。咁呢個咧其實係有一個好直接嘅 impact on community health， 意思即係話你係真係直接可以為市民去服務，幫到佢，讓佢睇得更加好嘅嚇。咁我哋嘅畢業生以往一路嚟講咧，佢哋都係有一個好穩定嘅employment rate 啦，即係佢哋一畢業其實就唔驚冇人請㗎啦。一路以嚟咁多年咧，我哋嗰個就業率咧都係100%嘅嚇，咁所以都唔驚揾唔到工啦。咁我哋咧亦都可以係一個可以係好平衡到生活同埋你嘅專業嘅一個職業嚟嘅嚇。咁咧我哋一陣間晏啲咧會有個畢業生同埋一啲學生嘅分享啦。咁佢哋都會同你哋講到咧佢哋究竟點樣去 balance 佢哋嘅事業啦，同埋佢哋個人嘅生活。因為咧我哋嘅工作時間咧其實係好自主嘅嚇。我哋唔使擔心要 on call 啦嚇，無啦啦瞓下有人要 on call 要去返工啦嚇。咁所以咧係穩定嘅工作時間啦。嚇咁同埋自己可以安排好自己私人嘅時間同埋工作嘅時間咯。出路方面咧，其實係有非常之多嘅。當然，我哋畢咗業之後咧，可以喺私人執業啦，自己開鋪頭又得啦，亦都可以咧受聘於我哋嘅醫管局啦。嚇咁如果對科研有興趣嘅咧，當然可以留喺大學裏邊，同埋去一啲科研嘅機構度去做一啲科研嘅工作啦。咁其實全世界有好多眼科護理嘅一啲公司咧，其實都會請我哋嘅畢業生咧去做一啲研發啦，同埋去做一啲訓練嘅一啲工作嘅。咁當然而家越嚟越多咧，我哋香港同大灣區嘅融合咧，其實有越嚟越多嘅畢業生咧，都係喺大灣區裏邊咧受聘咧去做一啲 training 嘅工作嘅。咁所以其實前景嚟講咧係非常之好嘅喎。咁
咁大家如果有留意啲新聞呢，有陣時都會睇到呢話，視光師供不應求啊，起薪點都唔錯喎，係咪？咁究竟係唔係呢？嚇，如果我哋睇翻政府佢之前2017年食物及衛生局嘅一個書啦，咁佢咧就會睇到呢個醫療人力規劃同埋專業發展嘅一啲檢討。其實咧當時咧佢哋已經發現咧視光師咧喺香港嚟講咧係缺人嘅。咁如果我哋睇翻啲再近期啲嘅 data 咧，喺2021年咧，我哋嘅立法會咧亦都係 publish 咗一啲數據咯嚇。咁你顯示咧，你見到右邊呢幅圖咧，顯示到去到2040年咧，我哋視光師嘅短缺咧係去到600幾人嘅嚇。咁所以一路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唔夠人嘅嚇。咁所以咧係唔使擔心揾唔到工。如果你睇翻最近香港政府出版嘅一個香港人才清單啦，咁眼科視光師咧喺佢哋嘅定義裏邊咧係一啲專業人士咧係喺一個好高嘅需求裏邊嘅。咁所以咧呢啲咧希望呢啲係一啲證據可以說服到大家知道其實眼科視光師咧係唔怕揾唔到工咧，前景係好好嘅。咁我哋啲學生畢咗業之後咧，啱啱都提到啦，私人機構會請佢哋啦，亦都會可能自己會開鋪啦。除咗啱啱講嘅醫管局啊，其實衛生署啊，或者一啲私家嘅診所咧，都會聘請眼科視光師咧去幫佢哋做嘢嘅嚇。跨國企業咧，包括有一啲好知名嘅大公司，例如係 Johnson & Johnson 啊，或者博士倫等等呢啲嘅鏡廠啊，或者唔同嘅隱形眼鏡護理嘅公司咧，都會請我哋嘅畢業生嘅嚇。100%嘅就業率啦。咁如果睇翻以往咧，我哋個畢業生咧，佢哋嘅薪酬統計咧，見到2024年嘅數字咧，佢哋嘅平均薪酬係啱啱 fresh grad 畢業咧，係有37,000幾蚊嘅。咁上年咧最高嗰個人工咧係去到49,500幾蚊嘅嚇。咁所以你想象下一個 fresh grad 畢咗業出嚟咧，就已經係呢一個人工嚇。咁所以係相當之吸引啦嚇。如果你睇翻以往咁多年咧，除咗係因為疫情嗰排佢有個 drop 之外咧，其他咧你都見到咧都係相對係一個有好穩定嘅一個人工嘅。咁除咗香港之外咧，亦都我哋嘅畢業生咧，亦都有唔少咧係喺外地咧去執業啦，或者係工作啦。咁第一樣而家最越嚟越嘅趨勢越多咧，就係我哋大灣區裏邊嘅一啲公司咧，會想請我哋嘅畢業生咧去幫佢哋嘅公司咧去做一啲 training，讓當地嘅視光業咧係更加好嘅。咁亦都我哋嘅畢業生咧畢咗業之後咧，佢可以直接咧去新加坡啦、馬來西亞啦、台灣啦，攞牌直接執業嘅。咁而其他地方咧，例如澳洲同埋紐西蘭咧，佢哋咧當地咧係可以俾我哋直接咧去報考佢哋嘅執業試啦，通過咗，亦都可以直接去當地執業啦。咁如果去到美國加拿大咧，少少複雜啦，因為當地嘅學制咧係咁樣嘅，佢凡係醫科啦、牙科啦、眼科視光學呢啲咧，佢哋當係一個 second degree， 咁所以一定咧要有一個本科畢業咗之後咧，佢哋當一個 postgrad degree 咁樣去讀嘅。咁所以咧如果通過佢如果係要去嗰邊執業咧，我哋亦都有畢業生喺嗰邊啦。咁佢係通過一啲培訓啦、考試啦，咁都可以成功喺嗰邊執到業嘅。咁你可能會問啦，而家啲科技發展得好快喎，咁究竟呢一個行業係咪一個叫所謂 future proof 嘅一個專業呢？嚇，好啦，咁我哋可以首先睇下啦，我哋睇翻香港嘅人口其實有老化嘅跡象咯，而且大家都會知道最近好 hit 嘅 topic 就係近視啦嚇，咁好多人小朋友尤其是啦，好多人近視啦嚇。咁如果大家有留意政府咧，其實咧佢推出咗一個基層醫療健康嘅藍圖。咁喺呢個藍圖裏邊咧，大家可以見到下邊呢張圖咧，其實除咗醫生護士之外咧，其他嘅專職醫療，例如係我哋眼科視光學啦、物理治療啦、牙科啊、中醫啊等等咧，其實係全部喺晒呢個基層嘅醫療健康藍圖裏邊。咁其實咧都正講咗咧，政府咧而家呢個大趨勢咧都係想做呢個 preventive healthcare 嚇，咁所以咧我哋視光師咧喺呢個一環裏邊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嚟嘅。咁當然而家嗰啲科技發展得咁快，我相信各行各業唔係淨係我哋啦，各行各業都係需要去evolve 啦嚇，需要去進化啦。咁而家咧，大家都可能都留意到，而家越嚟越多咧嗰啲smart glasses 嘅研配啦嚇，咁所以我哋將來咧都係可以喺呢一方面咧繼續發展多啲嘅。咁而
當然 AI 當然佢可以幫我哋或者取代某啲好簡單嘅工序啦，但係最後點樣去處理個病人呢？點樣去臨床做一啲決定呢？當然都係會由人去做咯。咁所以呢，我相信大家都唔希望，譬如身體出咗問題去就醫嘅時候，或者去檢查嘅時候，全個過程都係望住一個 robot 係咪？咁所以呢 healthcare 嘅行業呢，我相信係唔會被取替嘅。咁喺香港點樣可以成為一個眼科視光師呢？喺本地香港理工大學係唯一嘅選擇嚟嘅嚇。咁我哋提供一個課程呢，就係眼科視光學嘅榮譽理學士學位課程啦。咁如果係有某啲海外受認可嘅 optometry school 呢，例如係英國、美國或者澳洲某啲學校呢，咁我哋承認呢都可以直接翻嚟即係攞牌執業嘅。好啦，咁而家就講下我哋嘅課程讀啲乜嘢咯。嗱，我哋嘅課程咧係一個5年制嘅課程嚟嘅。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希望讓我哋嘅學生咧培訓佢哋咧係有好多專業嘅眼睛嘅知識啦。咁咧係成為一個咧基層嘅眼睛護理嘅專業人員嘅。咁我哋希望佢哋咧通過我哋嘅臨床訓練啦，同埋我哋科研嘅訓練啦，咁讓佢哋咧有好多唔同嘅 exposure 啦，咁亦都有機會咧，可能佢哋會係去到一啲唔同嘅公司咧，做一啲短期嘅實習等等啦，咁同埋咧做一啲即係創科嘅嘢嘅，咁某啲同學仔咧，如果佢成績好，而佢又有興趣咧，可以縮短喺5.5即係5年半裏邊咧，就可以完成我哋嘅學位課程同埋我哋嘅 master 個碩士嘅課程嘅。咁我哋嘅學生咧，第一年入到嚟咧，主要咧就會係讀一啲大學嘅基礎課程啦、視覺科學嘅課程啦。去到第2年咧，就開始學點樣驗眼噶咯喎。如果講驗度數咧，其實佢哋 Year 2咧 Semester 1就已經搞掂學晒噶啦。咁其他嘅時間係做啲咩咧？佢哋會學好多一啲臨床嘅科學啦，佢哋學一啲眼嘅病啦，病理學、藥學佢都會學得到嘅嚇。咁去到第4、第5年咧，我哋主要咧就會專注咧係去訓練佢哋嘅臨床實習啦嚇。咁去到第5年咧，佢哋亦都會可能除咗臨床實習之外咧，亦都會做一啲科研嘅項目嘅。咁好多同學仔咧都會反映，哇！原來入到嚟讀眼科視光學一啲都唔簡單㗎喎。而且係好辛苦添喎嚇，咁但係我哋學院咧，其實咧係做咗好多一啲發明啦嚇，咁希望咧讓我哋嘅學生咧係學習得更加愉快、更加有效率嘅。咁我哋咧係喺網上面咧有一個 MOOC， 有一個 Massive Open Online Course， 咁呢個係完全免費嘅嚇。咁我哋最新咧嗰一期咧，其實9月1號已經開咗學㗎啦。如果大家同學仔有興趣咧，可以 scan 翻呢個 QR code 咧，免費登入翻，咁就可以 join 呢個 course， 可以窺探一下我哋究竟眼科視光學係學啲乜嘢啦嚇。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我哋亦都係發明咗一啲手提電話嘅 Apps 啦，咁讓同學仔咧可以運用呢啲 Apps 去理解同埋學習一啲眼睛嘅結構啊等等嘅情況嘅嚇。咁呢個 App 咧都係免費嘅嚇。咁但係咧佢只係喺 iOS platform 上面係可以用到嘅啫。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有 iPhone 或者 iPad 咧，咁可以直接 download 呢一個 QR code， 咁可以試下玩下啦。我哋咧而家咧亦都引入咗一啲 AI 輔助嘅學習啦嚇，例如啱啱喺第一個 video 大家都睇到做一啲雙眼協調檢查嘅時候咧，我哋會做一啲叫做遮蓋嘅檢查啦。咁做呢啲遮蓋檢查嘅時候咧，亦都有一啲特別嘅 technique，你太快又唔得，太慢又唔得嘅喎。咁所以我哋同時咧亦都發明咗一啲 AI 輔助嘅software 啦，去睇啲同學仔究竟佢做得好定唔好啦。咁同埋即時咧係可以俾到 feedback 俾同學仔嘅。咁咧，我哋咧亦都有一啲叫做 VR 嘅 simulators 啦。因為你想象去學習點樣幫人驗眼嘅時候咧，往往通過咧好多就係同學同同學之間互相練習啦。但係通常同學仔之間，大家隻眼睛都係完全健康正常冇問題，係咪？咁所以你可能會諗，咦？咁眼病方面咁點算啊？咁我哋就會有呢啲 VR 嘅 simulators。Now we'll look at a case of a bacterial blepharitis. This is a condition that causes inflammation of the eyelids. We'll use this slit lamp microscope to take a look at the patient's eyelids. What you'll notice as I scan across the eyelids is that the margins are very red and there's debris in the eyelashes.
This condition 咁咧，其實咧，通過呢啲 simulator 咧，我哋就可以模擬咧一個真正嘅病人咧，當佢隻眼有啲咩病嘅時候咧，佢有啲咩徵象會出現。咁通過老師喺旁邊解釋啦，咁同學仔咧就可以通過呢啲 simulator 咧去學習一啲唔同眼睛嘅情況啦嚇。咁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一啲先進嘅儀器嚟嘅嚇。咁一陣間咧，我哋喺我哋嘅 GH 嘅一啲 lab 裏邊咧，亦都係有一啲 demonstration 啦。咁所以晏晝大家完咗呢個 talk 同埋完咗我哋個alumni 嘅 sharing 咧，可以去望一望試下玩下啦。咁除咗啱啱講嗰啲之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啲 AI power 嘅一啲叫做 virtual optometry clinic 啦。咁其實就係輔助我哋嘅老師咧，去同同學仔咧做一啲個案嘅研究嘅嚇。咁例如咧，同學仔可以喺呢啲 chatbot 裏邊咧，直接問嗰個病人有啲咩病徵啦嚇，覺得隻眼最近有啲咩狀況啦嚇。咁跟住佢咧就可以諗我下一步要同個病人要做啲乜嘢檢查咧？咁做咗檢查之後，嗰啲結果出咗嚟之後，我有啲咩下一步嘅部署咧嚇？咁通過呢啲咧，同學仔都可以做一啲好好嘅學習啦。咁咧，我哋亦都咧有一啲隱形眼鏡嘅 learning platform 啦。因為以往咧去教同學隱形眼鏡嘅驗配咧有啲複雜嘅嚇。咁我哋究竟點樣先知道個隱形眼鏡喺隻眼睛上面嘅 fitting 究竟啱定唔啱咧？咁而家通過呢個 platform 咧，同學仔就會可以通過一啲唔同嘅一啲視像啦嚇，咁亦都可以去回答一啲問題啦，去揀究竟我下一步應該點樣揀呢啲鏡片去幫個病人去試嚇。咁我哋嘅學生咧，其實學習裏邊好多元化嘅。例如咧，我哋喺一個低視能嘅一個診所裏邊嘅學習咧，同學仔咧會有機會咧用到一啲虛擬實境啦，去模擬咧一啲真係有眼病嘅人佢睇嘢究竟係點嘅。例如而家左下角呢個 video 咧就係show 緊俾你睇呢一個有黃斑點病變嘅人咧，佢睇嘢咧全部都係好朦，就算望到邊度都係好朦嘅。咁同學仔戴咗呢啲虛擬實境嘅眼鏡之後咧，佢會去模擬一啲唔同日常生活裏邊要做嘅嘢啦。甚至乎咧，我哋都會教我哋個同學咧，究竟當一個人佢睇得唔好，我哋點樣去讓佢行路係唔會咁容易撲親啦？點樣去 guide佢去行咧？咁我哋亦都會有呢啲咁 experience 嘅。咁同學仔都覺得好好玩嘅喎。咁同埋佢哋覺得玩完之後咧，覺得真係明白原來一個病人佢睇嘢睇得唔好個感受究竟係點。咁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尤其是當佢哋咧去到佢哋將來嘅臨床嘅實習嘅時候咧，同理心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嘅。咁我哋咧同學仔咧啱啱講咗頭嗰幾年，佢哋做咗一啲基本嘅學習之後，會做一啲診所嘅實習啦。當每次佢哋話去診所實習嘅時候咧，佢哋都會話好緊張，因為我哋咧唔係好熟悉嗰個診所嘅 setting 係點樣，啲機擺喺邊啊咁樣，或者我突然間唔記得咗某個掣點樣撳啊。咁我哋咧所以咧就 set up 咗呢個Cool Hub， 咁咧就係讓同學仔咧可以咧喺呢個360度模擬我哋診所嘅一個platform 上面咧去實習嚇，即係去見習啦嚇，睇下啲唔同嘅機擺喺邊度啊，甚至乎去到某個位置有啲機點樣撳嗰個掣唔記得咗喎，咁佢可以好 quickly 咁樣去望一望翻，咁究竟係點樣操作啊咁樣嘅。咁我哋理工大學咧，其實我哋除咗喺理工大學裏邊有一個眼科視光診所之外咧，我哋亦都喺麗景啦同黃大仙咧有兩間唔同嘅中心啦，去俾我哋學生咧去做一啲專業嘅臨床嘅訓練嘅嚇。咁喺呢三間唔同診所裏邊咧，我哋有各式各樣嘅儀器啦，亦都有眼鏡驗配嘅服務啦，係等我哋嘅學生咧係可以接觸一啲多元唔同嘅即係community 上面嘅市民嘅。我哋眼科視光學診所咧，有好多唔同嘅服務啦。例如我哋除咗全面眼睛檢查之外咧，我哋亦都有啲隱形眼鏡嘅驗配啦。小朋友佢近視加深好快喎，咁究竟點樣去做好處理同埋管理啦？眼病服務啦，眼鏡驗配啦，一啲雙眼視覺嘅感知、視像服務同埋一啲特別嘅專科測試，所以我哋咧係提供一個好全面嘅一啲服務嘅。咁我哋嘅學生咧，其實除咗上堂學嘢之外咧，其實仲有好多好嘢玩嘅喎。嗱，咁我哋學生咧通常去到第3年或者以上咧，3、4、5年都有機會咧去到一啲海外嘅交流嘅嚇。咁我哋以往有學生去澳洲啦、加拿大啦、馬來西亞啦，甚至乎近期啦，我哋亦都有啲學生去過西班牙啦等等。咁而家呢個 video 咧就 show 緊俾你睇啦。我哋咁啱今年咧佢哋啱啱去完加拿大滑鐵盧大學嗰度咧做完交流嚇。咁咧你可以見到咧佢哋係
有幾開心嘅嚇，去到當地咧係去真係見當地嘅病人去做交流嘅嚇。咁當然除咗海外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有翻內地啦，一啲好著名嘅眼科中心，例如中山眼科醫院啦、復旦大學嘅附屬上海市五官科醫院啦、天津眼科醫院呢啲等等咧，都係國內一啲最知名嘅眼科醫院嚟嘅。咁所以我哋嘅學生咧，全部都有機會咧去有唔同嘅地方可以做到實習嘅。除咗去實習之外咧，我哋嘅學生咧亦都有好多嘅機會咧去服務翻社區裏邊有需要嘅人嘅。咁例如咧，我哋會有一啲善長仁翁捐錢啦。咁我哋成立咗一啲例如看見愛嘅流動護眼計劃啦，社區長者嘅眼睛篩查檢查嘅計劃啦等等啦。咁我哋亦都有啲學生咧係出隊咧去外地，當然包括有內地啦、廣西啊，或者係外地咧係有一啲柬埔寨啊、越南啊、菲律賓啊等等咧去做一啲服務嘅。This is Lei Liao, a Primary 1 student in Sichuan, China. She is suffering from extreme farsightedness. Without proper treatment, her eyesight will continue to be blurry and she will have difficulty learning. But thanks to the students at PolyU's School of Optometry, she will soon be able to see as clearly as her classmates. The School of Optometry has been encouraging its students to provide vision screenings as a form of community service. Screenings for children like Lei Liao are extremely important because they usually don't realize they have a vision problem. Remedies are more effective with early diagnosis and treatment. Despite the long hours and heavy workloads, the students of PolyU's School of Optometry feel the community service they perform is worthwhile. This is especially true when they can give someone like Lei Liao the gift of sight and the opportunity for a brighter future. 所以通過呢個短片咧，大家都了解到啦，某啲地區嘅人咧，佢未必好似我哋咁好彩，可以好容易去攞到呢個驗眼嘅一啲服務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嘅學生由我哋嘅老師帶隊咧，就會去唔同嘅地方，去幫當地嘅小朋友。某啲地方甚至乎我哋可以同佢配到眼鏡咧，係大大可以幫佢提高翻佢學習嗰個機會㗎。咁我哋咧嘅學生咧，除咗啱啱講嘅一啲 exchange 嘅一啲機會啦，去外地去做一啲外展嘅驗眼嘅機會之外咧，佢哋咧亦都有一啲做科研嘅機會㗎嚇。咁我哋嘅學生咧去到第四、第五年咧，佢哋咧就會跟住我哋學系裏邊嘅唔同教授啦，去發掘一啲佢哋覺得有興趣嘅一啲科研嘅題目啦。咁通過老師嘅帶領之下咧，佢哋就會通過唔同嘅實驗啦，去做一啲科研嘅體驗嘅嚇。咁往往通過呢啲科研嘅體驗咧，佢哋發現原來自己咧去對某方面嘅科研有興趣咧，咁之後咧可能就會繼續再讀一啲科研嘅一啲degree 啦嚇。咁我哋嘅學生咧其實都係好 actively 去喺一啲知識轉移嘅一啲比賽裏邊咧去參與嘅。咁呢張相咧就係咁啱今年5月份咧，我哋一單呢一科嘅同學仔咧，佢哋去參加一個比賽啦，咁係攞到獎嘅。咁畢咗業之後，咁佢哋究竟有啲乜嘢專業進修嘅途徑呢？咁第一樣咧，同學仔可以揀嘅咧，就喺我哋嘅眼科視光診所裏邊咧，做一啲專業嘅培訓嘅嚇。我哋有啲 residency 嘅 training。咁當然我哋眼科視光學裏邊亦都有啲專科啦，例如係一啲近視嘅控制啦，雙眼協調啦，視覺復康啦，特別嘅隱形眼鏡驗配啦，乾眼處理啦等等啦，呢啲係一啲再專業嘅專科嘅訓練，咁佢哋可以留喺診所度做訓練啦。咁另外咧，亦都可以考慮咧，再繼續進修嘅嚇。咁我哋眼科視光學院咧，喺我哋 in-house 裏邊咧，其實除咗學士課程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提供碩士課程同埋博士課程嘅嚇。咁而如果同學仔係真係最深研究嘅話咧，當然佢可以揀一啲 MPhil 同埋 PhD 嘅 study 啦嚇。咁而我哋學院裏邊咧嘅科研咧係非常之強嘅，係包括咗有好多唔同嘅一啲科研嘅項目嘅。好啦，咁講到收生要求咯喎嚇，咁我哋咧大學最低嘅要求咧就係英文、中文同埋兩個選修科咧係最低係 Level 3，數學係 Level 2，
咁公民同社會發展呢係 attain 達標咁就可以啦。咁大家要留意呢，就係我哋咧某啲科目呢係有一啲特別嘅 weighting 嘅，例如英文、數學或者單一嘅科學或者組合科學嘅科目啦，或者一啲 maths 嘅 extended pass 咧。如果呢啲科目考得好呢，係有着數嘅，因為呢佢係有個特別大嘅 weighting 喺度嘅。咁我哋如果係通過 JUPAS 係報我哋呢一科呢，係不需要面試嘅，不需要面試嘅。OK。嚟緊呢，我哋2026年呢係預計呢會收60個學生啦。咁而我哋計分呢係計任何最好嗰5科嘅科目嘅。咁有少少數據俾大家睇，就係上年咁啱嗰一年呢，2025年呢，我哋平均 DSE 嗰個收生呢係26.5分嘅。咁而 PolyU 嘅平均分呢就係25分嘅。OK。咁如果大家呢對我哋學科有興趣呢，就請你記得一定要將我哋學科擺 Band A，Band A 係啦，因為咧大部分都係擺 Band A 咧先至可以順利入到嚟嘅嚇，咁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住嚇，一定要擺 Band A 喎。咁我哋學院咧同埋大學咧，其實都會提供一啲唔同嘅一啲獎學金俾同學仔啦。咁如果考得好咧，例如譬如有2科係 Level 5 5星星嘅，咁佢咧就會係 support 50萬咧，俾佢成個一個 undergrad 嘅 study 啦嚇。咁亦都有一啲唔同嘅一啲 exchange 嘅 scholarship 等等啦嚇，嗰啲有好多嘅機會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咁我哋咧亦都係有一啲JUPAS 我哋學院自己提供嘅一啲獎學金啦嚇。咁都係咧，如果考得好咧，咁係亦都係有一啲例外特別嘅一啲獎學金啦嚇。例如咧之前咧，譬如2024年個 cohort 啦，我哋有7位同學仔咧係攞到呢個特別嘅獎學金添嘅。咁咧一間咧12點鐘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好特別嘅 session，就係咧由我哋嘅在讀嘅同學仔啦，啱啱畢業嘅畢業生啦，同埋喺出面社會打滾咗好多年嘅我哋嘅校友咧，會翻嚟同大家分享佢哋嘅一路嘅心路歷程。例如喺在讀嘅時候，究竟佢哋覺得喺呢個學院裏邊嘅教學嘅情況，佢讀得開唔開心啊？或者甚至乎啱啱畢咗業出嚟揾工嘅情況係點樣啊？或者我哋有同學仔咧好得意嘅，佢有2個事業嘅嚇，咁一個咧就係視光師，另外一個咧就一陣間等佢同你哋講啦。咁佢就咧喺度就2個事業當中咧自己可以 juggle，咁所以咧都係好 flexible 嘅一個 career。咁我哋亦都有一位嘅校友咧，其實係佢喺嗰個 industry 裏邊咧都打滾咗好多年㗎啦。咁佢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畢咗業之後咁多年裏邊佢喺嗰個市場上面嘅工作嘅經驗咯。咁地點咧都係 exactly 喺呢間房嘅嚇，咁所以大家一陣間咧如果有興趣咧，請你留步啦嚇，咁可以係繼續聽埋我哋嘅校友同埋學生嘅分享啦嚇。咁如果大家時間比較緊絀，留唔到呢度唔緊要，你可以咧跟我哋嘅同學仔咧去翻我哋 GH 嘅大樓嗰度咧，我哋有一啲lab 嘅一啲參觀啦嚇，咁大家可以去試下嘗試玩下我哋嘅 simulator 啦，我哋亦都有一啲好特別嘅嘢咧，就係大家可以玩下啲 AR。體驗下視像嘅情況啦，同埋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就係可以咧影你自己一個眼睛，你自己專屬嘅眼睛嘅相片嚇，咁係好靚㗎。咁所以如果一陣間大家有興趣咧，聽完呢個 alumni sharing 之後咧，就可以去我哋嘅 lab 度參觀啦。咁咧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啲 website 啦 ，Instagram、Facebook、YouTube website 嘅QR code 啦，咁大家可以影低咧 follow 翻我哋啦，咁留意翻我哋最新發放嘅資訊啦。咁咧，在座咁多位有冇啲咩問題咧？正話咧講嗰啲即係收生嘅分數，主要就講 DSE 啦。但係如果萬一係即係 IB 啊，又或者係 A level 嘅話咧，咁樣佢大約嘅收生嗰個即係 average 啊，會係幾多咧？想問。係。我哋冇特別公布我哋嗰個 IB 啊嗰啲 A level 嘅收生嗰個分數嘅，咁但係咧呢啲咧通常咧當然成績考得好嘅肯定有着數啦，咁但係我哋呢啲咧係會有 interview 嘅，係啦，一定會有 interview 嘅。咁如果係 non-JUPAS 嘅話咧，大約有幾多個學位會 reserve 俾 non-JUPAS 嘅學生咧？大概10個左右啦，係。分數嗰啲我哋冇特別公布嗰個成績嘅，係啦，但係就要留意 JUPAS 即係 non-JUPAS 嗰啲咧，我哋會有 interview 嘅。
係啦，要 interview。請問使唔使擺 first choice 定係 second choice 都有得 interview？當然擺得越高就會機會越大啦。係啊。如果擺 second choice 有冇？呢個要未必係我哋首選咯，係啊。因為我哋都想啲學生真係好想讀，我哋先至去 arrange 嘅 interview 嘅。係。呢個數字我哋未知道，係啦，呢個大學先知嘅數字，係啦，唔好意思答唔到你呢個問題啦。係。學識考冇問題啊，係啊，甚至乎我哋有啲學生佢本身係有識藥都可以嘅，係啊。想問下咧，如果係 IB 嘅咧，使唔使一定有讀中文科㗎？呢個應該唔係 non-Chinese 入嚟就得。如果你唔一定要讀中文科嘅，因為 IB 一個 route 咧係絕對唔同嘅，咁佢就當 non-Chinese 嗰個入個 route 就可以唔使有中文。暫時大學冇指示話一定要有中文定英文，但係 DSE 就一定有，係啦。IB 就好似冇規定到嘅。即咁係咪報親都有 interview 㗎？通常咧就會根據佢哋報名嘅人啦，咁跟住我哋就會首先 screen 下究竟咁當然成績唔太差嗰啲，我哋未必可以揀得到啦。其實我哋係差唔多要36分到啦，36分 IB 就會機會比較大啲嘅。A level 就1A 2B 係啦，都唔算太。頭先有啲家長話吓都唔係好難啫喎，係唔係好難嘅啫？1A 2B 都唔係好難嘅，係所以 OK 嘅。我想問下咧，呢個 interview 係幾時啊？差唔多。interview 係全年嘅，因為其實基本上你第一 application 我哋嘅個admission panel 會睇，咁睇完之後咧就會 arrange interview，咁就會有一個conditional offer， 即係我哋會話俾你聽，你有個 conditional offer，咁跟住你 accept 咗 conditional offer， 我哋最嬲尾要睇翻你正式成績出咗嚟之後，先至會 confirm 得 offer 嘅。OK，係啦。你啲嗰個 application channel 係幾時開放嘅？應該已經開放咗㗎啦。OK，係啦。唔該。上我哋個網站睇一睇，應該開放咗。唔該，我想問一問呢，如果學生係冇讀 physics， 咁如果讀視光學，佢會唔會涉及好多或者好難嘅 physics， 會唔會好吃力㗎？問得好好，其實唔使擔心嘅，因為咧有啲人冇 physics 底啦，亦都有啲人冇 biology 底嘅嚇。咁當佢哋admit 咗入咗嚟之後咧，其實大學咧第一年咧係有一啲基礎課程咧，讓個同學仔咧可以 pick up 翻嘅，咁所以係唔需要擔心。係啊。頭先聽唔清楚，頭先話1A 2B 呢個係有 interview 嘅有 interview 定係收嘅分啊？呢個係最 minimum 咯。conditional offer 嘅分 conditional offer， 即係個 conditional offer 就1A 2B。同埋頭先係咪話 second choice 就唔會有 interview 啊？唔會係我哋首輪嘅 interview。即係我哋都會考慮嘅，但係我哋首輪係一定會睇咗 first choice 嗰啲同學仔先，因為如果你擺得我哋係 first choice， 當然你哋好有興趣讀我哋個 program， 咁當然我哋就首先去 interview 咗呢一班先，之後我哋先要睇次輪嘅，咁所以就睇翻嗰個 cohort 有幾多人 apply， 其實而家係越嚟越多同學仔係 apply through 呢個 non-JUPAS route 嘅，咁所以我哋都要分批去 interview， 咁我哋個 offer 就會係即刻就出㗎啦，即係 conditional offer 都會即刻出㗎啦。同埋喺 IAL， 譬如嗰4科 free camp by maths 咧，有冇話你哋係邊科係睇輕啲或者睇重啲咁樣？冇，但係一定有 science， 即係一定有 free camp by either one， 一定要有，因為如果你唔係 science， 其實你入到嚟好辛苦嘅，你讀唔上咯。就變咗你讀 econ 或者讀 geog 冇 science， 其實你好辛苦讀 year one， 根本都跟唔上。我哋唔希望同學嗰個大學嘅 experience 又唔開心咯。咁即係反而 math 就唔一定要。math 都係有嘅，我哋會 consider 嘅，但係 science 係會更加 consider 多啲嘅。哦。free camp by 即係 or 啊 physics or 啊 no or not and yes so it's or but if you have more then it will be better of course but if you only have one it's still okay. It depends on your condition. For those who have physics that it's easier for the optics, for those who have biology then it's easier for the anatomy and physiology, so they will have a pros and cons. Some students may not have both. If you have both then it's easy for both then. 同埋唔好意思，頭先講話中文嗰度咧，咁如果 IGCSE 嘅中文係當唔當係計㗎？應該計㗎，係啊 ，IGCSE 計嘅，係啊。咁英文嗰度如果 IGCSE 嘅 second language 嘅英文又計唔計㗎？
non-JUPAS 係有個 personal statement 嘅，咁我哋就會提議啲同學就係頭先我喺 booth 都同啲同學講嘅，你哋就唔好用 ChatGPT 幫你寫，因為我哋一睇就知嘅啦，你要自己寫完，可能揾 ChatGPT 幫你改一改咁就 OK，因為我哋想睇翻點解你想讀呢個 course 啦，同埋你有啲乜嘢特別想知道同埋想 through 呢個 course 去讀嘅，咁所以我哋睇翻你個 personal statement 係緊要嘅 personal statement 係非常緊要嘅。唔該，我想問下有冇使唔使 reference letter 同埋佢個 application 要11月嗰個 deadline 交，定係其實遲啲即係 main round 交都冇所謂？你講緊 non-JUPAS 係咪啊？係 non-JUPAS 嘅話，我哋 all year round 去接受申請啦，係啦。咁所以當然如果係啦，好多人 apply 嘅話咧，咁我哋 offer 已經出晒嘅話咧，咁就要等人哋唔 accept offer 你先至會有咯。所以點解我會提議就係早啲 apply，就係你可以 secure 咗個 offer 先。如果你太遲，我哋想 offer 你都冇嘅話，就冇辦法啦。OK？同埋答翻你嗰個 recommendation letter 嘅問題啦，當然有啊，梗係最好啦，係啊，有你有乜嘢就交晒上我哋成個 portfolio 咁樣睇咯。唔該，我係經 JUPAS 讀嘅學生啦。咁我想問下，如果你哋 for JUPAS student 係冇 interview 嘅情況下，咁你除咗睇 DSE 嘅成績之外，你喺邊啲方面都會更加睇重，以至你認為佢係可以適合讀你哋課咧？如果係 JUPAS 咧，基本上睇你個 subject，因為都係 weighted 嘅。頭先阿 Lydia 都講咗咧，我哋有啲主修科係 weighted 10嘅，中英 VChem by Maths 或者 M1 M2 嗰啲都係我哋 weighted 嘅。咁我哋個 score 係會成倍數上去嘅，咁我哋就會睇嗰個 score 去決定。咁而JUPAS 就比較簡單啲，我哋冇 interview， 亦都冇 personal statement 要交嘅，直接係睇成績。好 ，thank you。咁聽到頭先有位家長問，如果係有識約嘅同學仔，究竟適唔適合到我哋呢科咧？係冇問題嘅，係啦，係啦。我哋有位老師都係啊，咁所以冇問題嘅，係啊。係想問翻，咁樣就話有 personal statement 啦。咁但係我想問，即係譬如入你哋學校有冇話需要有 placement 嘅經驗啊咁樣啊？咁同埋有兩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而家都好多人即係翻大灣區，可能係配眼鏡啊咁樣。咁你覺得即係呢一樣嘢對即係呢一個學系啊，又或者係即係香港嘅視光師啊咁樣，有冇啲咩嘅影響啊咁樣呢？有 placement 係會更加好嘅，但係唔一定需要嘅。只不過 placement 可能 demonstrate 你，譬如有啲人話啊，我去某個醫院度做過1個月，咁我就 demonstrate 咗我有啲 healthcare 嘅 placement 嘅背景咁樣，咁係一個 plus 嚟㗎啦，當然。咁但係冇都唔緊要嘅，我哋都會睇，因為我哋 holistic 去睇嘅，唔會就係針對某一個位去睇嘅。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大灣區。明白你個 concern 人嚇，咁但係啱啱通過嗰個talk 你都了解咗，其實視光師唔係單單配眼鏡嘅嚇，咁所以我哋咧成個 profession 咧其實係隨住個科技一路繼續 evolve 緊嘅嚇，咁當然眼鏡係一樣嘢啦，但係將來其實個趨勢只會係越嚟越多啲 smart glasses 嚇，咁究竟係啦兩地之間有冇分別咧？呢個冇人知啦嚇，咁所以全部人都係一路隨住科技 evolve 咯嚇，所以我哋唔擔心。唔該。呢度係，hello 你好。咁我係 JUPAS 噶啦。咁我想問，如果我喺 JUPAS 放咗榜之後，我先放翻視光喺 Band A， 即係我之前 first time 嘅時候冇放，即係譬如放 B 咁樣啦。咁會對我即係收我有冇影響㗎？應該冇影響㗎，冇影響。Thank you。但係如果你好有興趣擺我哋喺 Band A， 咁點解要等放咗榜先至轉去 Band A 咧？咁所以你自己心裏邊嘅問題咯，即係你要放啲係你中意嘅科入去咯。如果你覺得係中意，咁你其實唔需要等放榜就放擺 Band A 㗎啦。唔該，我想問一問，如果 JUPAS 嘅學生呢，我見頭先個 slide 佢如果係有加成，即係成10嘅科目，佢就冇寫中文，但係個 leaflet 就有寫中文，咁係咪會成？最近啱啱上個禮拜加嘅中文。所以中文係最新嘅。OK，係啦。咁我想問埋，咁如果係讀多過一科 science 同埋會讀埋 M1 M2 嘅話，咁係咪所有呢啲科都會成10定淨係會成計 best 5？我哋計咗 best 5先，之後 best 6會有另外一條科，第6科會有另外一條 formula 㗎。但係主力都一定係 best 5嘅。之後我哋用頭嗰5科你最好嘅成績去乘 weight 完之後嗰個分數。咁如果係 best 5入面，如果係2個 electives 都譬如係 science 嘅話，咁就2科 science 都會成10。冇錯。OK， 明白。問咧，我哋使唔使驗血嘅？頭先有家長都有問過我哋呢個問題，應該就唔使嘅，除非你有意外。
咁啱唔知發生咗咩事，咁就可能有啲咁你都要幫佢止血嘅。如果真係突然間唔知發生咩事，咁但係 general 係唔使點血嘅。係啊，學急狗。唔好意思，頭先你提過咧話有10個位俾 non-drippers 咧，咁係 for local。如果 local student 嘅 non-drippers 都係得10個嘅啫。我哋 overall 嘅 non-drippers 係咪啊？因為 non-drippers 本身嘅 definition 已經係俾 local student 嘅。另外一個就係 non-local 係另外一條啱嚟嘅。咁 non-local 係另外一個 quota 嚟嘅，所以 non-drippers 同 drippers 都係用 local 嚟計嘅。咁 local 嘅 definition 係有香港身份證。哦，係啦。咁 total 有幾多個學位？ 65個。明白。 65個。